名啊 Lenny， 你今年幾多歲啊33歲。結咗婚未啊？未啊？哦，有冇諗住結婚啊？未諗到，到。係啦，好啊。咁呢家你照顧咩啊？照顧婆婆。婆婆幾多歲啊93。哦，健唔健康啊？而家做過生嘅。哦，過咗生。咁你幫婆婆做咩啊？之前？又煮飯啦，買餸啦。哦，咁你幫婆婆識唔識度血壓去復產啊？係要啊。要度血壓復產。咁你有冇食藥啊？有。使唔使換尿片？要。都日日幫佢換尿片、沖涼係咪啊？有沖涼。咁你使唔使去街市買餸啊？要啊，有啊。買咩餸啊？買魚、買菜、買雞。好，你識唔識煮餸啊？識啊。煮咩餸啊？蒸雞、蒸魚、蒸水蛋、韭菜。哦，好，你識唔識煲湯啊？雞湯、康蘿蔔湯嗰啲嘢。哦，即係簡單啲湯啦嚇。咁你驚唔驚動物啊？狗啊、貓啊？唔驚。哦。